好，各位嗱，我哋就上集就講完足球啦，咁樣咁啊，今集咧我哋講下另一種運動啦，就係呢個賽馬啦，咁樣咁啊，我哋剛剛禮拜六咧就跑完一場全球咧最高獎金嘅短途賽事，草地最高獎金，係啦，就喺澳洲咧蘭域馬場嘅叫 Stage 係咪 Tab Everest， 好似係呢個珠穆朗瑪峰錦標，冇錯，係啦，1200米咁樣。我諗好多馬迷啊，即係對賽馬有興趣咧，都有睇呢場大戰喎，咁樣。阿 Derek， 咁啊，你對於嘉應高升嘅表現啊點睇咧？贏咗喎，其實咧就真係我唔知大家有冇 follow 呢個嘉應高升呢隻馬喺香港嘅表現啦。咁贏馬好似神操咁啦，每次出咧就熱到11蚊，10蚊就賠1蚊，咁啊好似冇得輸咁嘅。再加上擺我哋潘頓神。8屆冠軍香港騎師，最高呢個贏馬呢個歷史係咪好似？係啦，佢贏埋韋達係啦。咁啊，我就都 follow 賽馬都好多年，咁或者我哋遲啲先講下我哋啲賽馬歷史啦。我哋講下頭先阿 Jason 你講話嘉應高升啦，其實咧我自己喺澳洲翻嚟嘅，咁我喺澳洲讀書，澳洲做嘢。咁所以 Randwick 咧，我都成日去 picnic 嘅。我哋喺澳洲咧，賽馬咧其實就唔係真係好似香港嗰啲入去齋賭嘅。我哋會食下 barbecue 啊，玩下啲雜耍啊。佢哋係即係佢哋當係一個 family 嘅 gathering 嘅，佢唔係純賭博。當然你賭博其實都有好多玩法嘅喎。我唔知你有冇聽過啦。佢哋可以買 bet against the favourite， 即係話如果嗰場隻熱門唔贏。就派彩啦，就收錢啦，係啦。咁所以有好多唔同嘅玩法，佢哋有好多合法嘅外圍。咁因為我以前中學咧間學校咧就好近 Randwick 個馬場嘅，咁所以咧其實Randwick 因為我哋澳洲 Metropolitan 咧即係叫做大城市咧，得幾個馬場嘅啫，就係玫瑰崗即係 Rosehill 啦，玫瑰山、玫瑰崗定玫瑰山。滿地谷係咪咁啊？好似滿地谷係 Melbourne 嘅，係啦。咁我哋而家呢個就叫 Spring Carnival 啦，即係佢哋嗰邊嘅春天嘅嘉年華啦。咁啱啱珠穆朗瑪峰其實今年係第9屆嘅啫，咁大家都聽到賽前話又試閘又唔知又話麻麻地喎，又話退出喎，其實全部都係炒作嚟嘅。假新聞。因為咧喺澳洲咧，其實基本上係有合法外圍啦，頭先講過，同埋佢哋係 fix odd 嘅。fix odd 嘅意思咧就係話佢哋可以即係嗰一下落注定咗，即係好似買波咁。係啦，10倍就係咁啦。咁當然冇10倍啦，咁但係即係其實基本上好多呢啲咁嘅炒作咧，其實你諗下點會退出啊？據報用咗100萬澳幣咧嚟買個位嘅。香港賽馬會係俾錢咧，呢個出賽資格就唔係你嘅分數，馬主俾錢喎。喺我哋好似呢個 case 就香港賽馬會同佢俾，係啦。咁其實當然佢而家贏咗冠軍頭馬700萬澳幣，就令到嘉應高升嘅彩金總獎金已經過咗1億港紙啦嚇。咁但係未跑未必贏緊㗎嘛。咁但係你用咗咁多錢咁多人力物力，其實佢點會唔跑啊？所以其實其實係炒作。咁至於你問我嗰場賽事，我唔知大家有冇睇啦。嗰日全日 Randwick 咧我好信一樣嘢咧，就叫 track bias， 就係市場偏差。冇錯啦，嗰日領頭擺前咧係好着數嘅。佢啲全部大部分嗰啲所謂有機會嘅對手，全部都要後上。咁所以咧，佢真係嗰日咧，雖然佢唔係主場，但係佢真係有天時地利。佢擺嗰個位，即係當然潘頓。佢一場一定去馬啦嗰場，佢擺個位根本就係全場賽事最靚嘅位，食糊位根本就係隻馬本身已經高啦。雖然你見到佢尾末段啦都差唔多收韁贏馬，但係其實咧此易實難嘅。因為佢嗰扎全部都係澳洲最頂級嘅短途賽區，好勁好犀利喎！後邊追得上嚟嗰啲，即係第二嗰個係韋紀力啦，好似叫做動心啦，高多分陣營嘅，即係其實基本上佢哋甚至乎有好多好似第3隻尖尾新星啦，甚至乎好似有2隻星啦，祖麗星啦，嗰啲佢全部都有後上嘅，咁所以其實基本上咧嗰日贏，除咗嘉應高升係超班之外咧。其實形勢都有好大嘅幫助，係啦。咁最後香港又得15蚊啦，就好似冇乜肉食啦。咁但係聽我啲老友喺澳洲講咧，
合法外圍咧，差唔多挨近有2倍嘅。哦，咁都唔錯喎。咁而條連贏咧，即係搭心動啊，動心咧，都好似有成11、2倍咁嘅。咁所以其實基本上都唔係完全乏味咯。咁但係當然啦，以一個香港人嘅就一定係支持港隊啦。即係好似1-2年前嘅浪漫勇士咁樣，係啦。咁所以其實就你問我點睇就係所有嘢都好夾。真係叫做天時地利人和，騎師配合馬匹狀態，真係造就咗呢場你可以話係興盛啦。但係即係我覺得其實唔係真係大家睇得咁輕易贏，係真係好多嘢係要靠形勢嘅幫助、騎師嘅發揮等等嘅嘢咯。因為好坦白講，嗰場就冇陰謀論㗎啦，個個都去馬嘅。明白。即係你講緊700萬澳幣嘅獎金喎。講緊墨爾本杯都好似係500-600萬總獎金，我而家頭馬係700萬總獎金，珠穆朗瑪峰嘅總獎金係超過1億港紙，係2000萬澳幣。咁所以咧睇啲賽事或者參與啲賽事咧，最開心咧就係大家搏盡。我唔知啊 Jason 你知唔知？你有冇睇嗰啲中東佬嗰啲跑馬？中東係唔俾賭博㗎，即係杜拜啊、阿聯酋全部係唔俾賭博。當然你可以喺外國買啦，但係佢 local 係唔俾賭博嘅。佢就係唔想有賭博嘅因素影響到賽馬嘅發揮，要大家都係為純獎金去努力。咁當然呢個世界你唔係 local 賭啫，你咪喺英國又好，喺邊度開個戶口都好。同埋你要好多錢都先得喎。你唔靠嗰個投注係咪先？即係你其實係㗎，因為你維持嗰個比賽都因為其實你知道係啊，維持個比賽咧，同埋其實你要知道咧，大部分外國嘅賽事嘅獎金其實好低。係冇錯。當然你要去到一啲好頂級嘅一級賽，譬如凱旋門啊、日本杯啊，日本好啲。係咯。其實係講緊我哋香港嘅5班賽都不如嗰啲獎金，有時佢啲所謂100幾廿萬咁樣。點解咁多外國騎師上嚟香港揾食？就係因為個獎金。你知騎師，我唔計你自己賭啦嚇，即係非法嗰啲啦。合法嚟講，佢係分成㗎嘛，即係係啦，大約係10%。咁啊獎金越高，即係話人工越高啦。咁潘頓都執好多喎呢場。你當佢上年贏2億，咁你咪當最單純。咁仲有其實好多嘅喎，佢有拆騎費啦，有時有打賞，係啊，咁所以其實基本上，但係阿潘頓啱啱都做訪問啊，佢話其實佢都唔想佢個仔做騎師，知道，因為傷患啦，係啊，因為囉柚好似上嗰次係墮馬幾犀利喎，係啊，其實係一個好危險嘅運動嘅職業嚟嘅嚇，咁當然嚇，我哋遲啲可以揾集講潘頓嘅，因為我都對阿潘頓都好熟悉嘅，因為佢嘅外父咧就係賈西迪啦。賈西迪我話好嘢喎，傳奇騎師。咁我哋僆仔喺澳洲所有零用錢咧就係買嗰啲㗎啦，賈西迪啊、大聖啊、迪克文啊，咁咪所以我對潘頓都有一番感覺。雖然大家都有唔同嘅意見啦，有啲人覺得潘頓係有啲古怪啦，又話佢潘獸醫啊，又話佢呢個。佢有一樣嘢講得好好嘅，佢話：喂嗱，我事前退出咗隻馬，我覺得有問題。你起碼退咗錢啫。你起碼退咗錢啦。你雖然我退出隻馬都係為咗我自己自身安全同埋其他同袍，因為如果隻馬跑下心臟病嘅一墮馬嘅，唔止佢受影響，佢後邊跟住佢嘅都好有危險。咁佢講咗一樣嘢，我有啲嘢佢講我係 buy 嘅，當然。做騎師邊個唔蠱惑啊？即係我哋都咁多錢嘅誘惑，即係我哋阿彪叔都講好多呢啲我自己亦都叫做半唔可以話半個馬圈人啦，都聽唔少，因為好多親戚朋友係馬主啦，同埋即係有好多譬如淨係講啦，阿布文係我同學仔嚟喎，我冇話俾你聽啊。哦，唔知喎真係。布文咧就細過我嘅。咁佢細個係咪一個老實人咧？嗱，啲人叫佢做哈魯文，咁大家知哈魯文點解啦？佢有機叫佢做 OK 哥，OK 哥就好簡單嘅，佢就贏雲絲仙子係啦。咁就係贏到經典啦嚇，咁佢就會整一個OK 嘅手勢，所以叫做 OK 文。咁哈魯文就唔好講啦。但係即係其實都同呢啲咁嘅馬都有啲淵源或者有啲知識啦，咁所以可以同大家分享下啦。咁但係其實有一樣嘢我好相信嘅就係我係一個好睇賽績嘅人嚟嘅。
撇開所有陰謀論。第二頭先我講過啦 ，track bias 賽道偏差係好緊要嘅。尤其是頭先你講過滿地谷係條直路好短好短，短到你轉彎，即係葛士頓嗰個馬上。冇錯啦，所以想當年浪漫勇士贏咗，其實係好叻，因為真係啊，佢冇跑過，毫無差錯㗎嗰個差。佢冇跑過啲咁短直路，因為通常隻馬要撻着咧，都要有400-500米嘅直路撻嘅。但係滿地谷係冇嘅，所以佢嗰次好似係頂住樂觀派啦，即係阿希斯嘅仔訓練嗰隻，其實係真係超水準表現嘅嚇。咁所以依啲譬如我哋香港嘅快活谷啦，都係叫谷啦。短直路咧，其實嗰個所謂嘅 track bias 咧係好，即係有時你會睇到咧，好多時尤其是跑馬地短途咧，真係1、2、3檔翻嚟。馬匹嘅質素反而未係最大嘅 concern， 反而除非你好超咯，係咯，好超就唔會跑馬地嘅，正常係因為傳統嚟講都係一啲氹仔係氹仔啦嚇，比較似一個質素嘅馬咧，咁都未必嘅，可能佢哋即係短爆發力咯嚇，即係長爆發力通常就跑沙田長直路咯，咁但係呢個我哋可以遲啲分享啦，咁但係係咯 going forward 我哋可以分享下我對呢個馬圈啊或者呢個賽馬活動所見所聞啦。咁講真，你問我，都係老土啲講句，你話我係老生常談都好，都係小賭怡情啦。因為冇嘢係絕對嘅，亦都冇嘢係一定嘅。當做善事啦，係即係話咁啊唔得，咁你當做善事咧，你不如去買旗。你又即係平常心啲咯，就唔好話當做善事，因為你當做善事，你行入去就已經係輸咗個人。咁㗎。咁但係有時即係好坦白講，你10元8塊買一場嘅，即係譬如高應高升，我都真係有買嘅。雖然得1.5倍，咁但係我買100蚊，飲杯個咖啡，但係我嗌足1200米，有個娛樂啦。咁所以其實即係我都會繼續同大家，希望如果大家有興趣嘅。我就繼續分享下我對賽馬嘅認識啦。咁當然啦，你淨係講翻舊史冇用嘅，你都要講下啲 update 嘅嘢。咁嚟緊又聽日嚟㗎啦，係嘛？係啦，嗱咁咧就咁嘅。阿 Jason 就話：喂，不如你俾隻馬大家參考下啦。咁我咧好坦白講，我都係嗰句我係技術分析嘅。你嗰啲乜嘢配搭啊，乜嘢陰謀論嗰啲，我冇得分析啊，因為陰謀論嗰啲嘢。臨場賠率嘅變動，我冇可能去分析到，咁所以咧我就真係純粹以一個賽績啦嘅角度去分析。咁咧我就推介咧，嗱呢個有少少分頭嘅6場1號晨曦麗人。點解咧？幾樣嘢，第一頭先講過啦，跑馬地嘅 track bias 好偏嘅，咁佢抽內檔啦嚇，同埋佢又唔使放頭喎嚇，呢隻馬。雖然係少少弱配啦，擺陽明倫，咁但係咧都好耐冇贏過馬喎。都係嘅，咁所以我會建議買1 win 3 pay 咯。係啦，咁但係呢隻馬咧，馬主鬥志一流，係阿梁律師。練馬師伍鵬志，咁啊伍鵬志今年又係幾得喎，係喎。今年又係滯滯地嘅，好似 so far 淨係贏咗1場定2場。啱啱開齋嘅喎，好似冇幾耐。係啦。咁所以咧就但係綜合各個嗱，因為你會睇到咧同場快步速嘅嗰啲年少多好啊，咩顏色王子啊嗰啲咧，其實即係顏色之王啊嚇，嗰啲甚至乎狀元及第咧一定會搶頭嘅，佢咧就啱啱 sit 喺依紮嘅放頭馬嘅後邊，咁所以如果呢一紮放頭馬係斷嘅話咧，佢就好大機會啦。咁3甲我覺得冇問題嘅，當然而家未出賠率啦，我唔知個賠率，咁但係你當會有可能6至8倍，咁所以買1 win 3 pay 咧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咁佢都係後上為主係咪？佢擺前嘅，但係3、3、4、4咁咯嚇。咁所以我唔希望佢擺得太後，因為1000米係啦。唯一一個唔好處咧，1000米佢係嫌短嘅，佢應該係跑開1200。咁但係因為個快步速會扯快咗嗰個時間咧，假設快步速嗰啲馬放唔到咗去最後咧，佢就好大機會會可以殺敵咯。即係佢比較有韌力嘅係咪？有壓力嘅。均速韌力。其實佢啱季，佢今季就初出啦。
佢上季出嗰場咧抽過12檔，快活谷抽12檔咧，差唔多係墳墓死亡之位啊！佢 bling bling 追翻嚟攞個第3，咁所以今季佢第一次出啦，但係佢所有操練好正常啦，咁所以雖然擺楊明倫上去係有少少弱配啦，乜直路冇乜所謂咯。咁但係其實好坦白講，佢出閘 OK 就得㗎啦，即係唔好大漏閘。換楊明倫個好處就係有啲分頭咯。係贏未必，但係同埋都而家係咪華人都有減3磅㗎嘛？應該係冇錯。咪楊明倫都係有經驗嘅騎師師傅嚟㗎啦，師傅嚟嘅。你講緊華籍嗱，好坦白講，阿何澤堯我麻麻地嘅啫。咁啊，我中意梁家俊。梁家俊好啊。係啊，即係梁家俊又係我真係頭先即係我頭先都講，我中意啲鬥志好嘅。梁家俊係一個好實而不華。有一次喺馬會停車場撞到佢，咁好有禮貌，好禮貌。佢唔識我，同我打招呼，咁我同我扮熟咁樣加油，咁佢都報以微笑。係啊。咁所以其實即係我中意梁家俊。跟住其實美麗傳承都騎得好好，係咪啊？可惜就之後就俾阿頓攞咗啦。都冇辦法㗎啦，因為你去跑國際賽就一定要大騎師㗎啦。呢個係即係金槍60係其中一個例外嘅啫。當年加州萬里啦。係啦，咁所以其實基本上冇辦法。咁但係喺華人騎師嚟講，我覺得梁家俊唔錯啦。實而不華。咁而家講緊阿楊學修啦，係啦，楊學修啦嚇。咁阿志文大師，咁其實佢係進步緊啦。嚇，你有冇見佢凌空執翻條邊嗰種？同埋我諗佢跟到個好嘅師傅啦，阿方家柏啦，係啊。咁所以黃志宏啦，咁甚至乎火車潘啦，啱啱都開齋啦，係啦，咁都叫。潘明輝個遨遊氣泡都真係啊！嗱呢隻咧就真係要講下啦，因為咧祝願坦白講，你受讓咁多磅咧係贏係好合理，亦都佢係有實力4歲，即係上升緊書 up and coming 係啦，咁但係啲人就投訴遨遊氣泡嘅發揮啦，咁坦白講，咁你潘明輝同阿麥道朗點都係有段距離嘅，如果唔係都唔使老遠請阿老麥翻嚟騎啦，咁但係我覺得係一場幾好嘅熱身嚟嘅。即係狀態應該未得啊，我估得。但係你諗下，如果你我雖然唔中意陰謀論，但係你睇翻阿潘明輝最後係咪琴日啊？前日開齋嘅馬，邊個馬房啊？就係葉本輝啊嘛，所以有時好多嘢佢哋可能計算好㗎啦，即係不過睇個賠率都睇到啲嘢啦，即係都係咪即係我賠率就好似係6倍係啦，即係如果你以3冠馬王係啦，咁冇理由咩啊？咁咪初出熱身，咁啊千落，咁所以讓磅咯，係讓咁多磅。讓20磅。佢100係咪咩135？咁啊，足遠115喎。咁都冇咁辛苦都啱嘅。係啊，咁所以唔係叫做真正嘅比拼咯。咁所以點解個賠率反映到啦？足遠熱到馬王級飛1.4倍，10蚊賠4蚊喎，大佬。咁所以人哋嘉應高升都10蚊賠5蚊啦，係咪？咁所以其實基本上係拭目以待。我諗嚟緊12月嘅國際賽咧，會一番龍爭虎鬥。不過咧，我嘅 focus 咧就嚟緊11月嘅墨爾本嘅嘉年華啦。墨爾本杯好嘢喎！嗱，墨爾本杯當然係好嘢啦。咁其實之前有你頭先提過嘅郭士頓啦，郭士頓啦。啱啱上個禮拜跑完考菲爾德杯。考菲爾德杯啦，下一個女騎師啦，阿珍姐啦，以前叫珍姐啦嚇，而家佢嫁咗俾阿苗康文啊。就苗太啦嚇，咁啊不過譯音嚟嘅啫，佢唔係真係姓苗嘅。咁其實呢隻馬咧都墨爾本杯就有 penalty 啦，因為佢贏咗 Caulfield Cup。咁但係咧直接入，但係佢會孭重啲，因為佢會有佢哋個佢有讓磅係咪？讓磅制嘅係啦，即係最高分嘅馬可能去到138、140磅，但係最低嘅可能係110嘅。所以係不過其實長途對於個磅數個分野可能又唔係真係咁大咯嚇。咁但係我諗今日清住咁多先啦，我哋就
大家喺呢個機會就大家分享下，如果大家有啲乜嘢想知道香港賽馬或者澳洲賽馬，甚至乎世界賽馬嘅嚟緊好多歐洲騎師嚟客串喎，機會係點咧？嗱，而家有潘大偉啦，有金城安、金城江啦，有嚟緊就會有一兩個嘅好似。咁所以你而家其實英國有班德禮啦，班德禮係。咁但係你好似都係澳洲幫為主澳洲啦而家嚇，咁南非其實嗰啲都唔係成氣候嘅。你講緊啲董明朗啊，咁你甚至乎田雞嗰啲都係似一皮嘅。咁所以都係霍雲星係咪都係南非嘅？霍雲星都係南非。霍雲星係一個幾可能佢因為係名門之後啦，佢爹哋係練馬師啦，咁所以同埋佢都幾正氣嘅。即係，但係就技術就有時要有待磨練咯。即係佢搏馬有時都有啲禮計嘅嚇。即係佢有幾隻馬嗰隻小鳥天堂咁，都俾阿頓頓搶埋，就係因為佢搏輸。有時搏輸馬都幾大忌嘅，尤其是做騎師喺香港咁。但係我諗今日差唔多啦，或者我哋下次再分享。咁但係今日嘅推介就係6場1號晨曦麗人。係啊，咁我諗都係大家當係我哋純粹一種分享啦，即係分享賽馬樂。不鼓勵賭博，係啦，係啦，小注怡情啦，小注怡情。係啊，即係我諗都係分享當中嘅樂趣同埋我哋點樣去當係一種遊戲，或者考眼光咯。即係譬如你揀到一隻咁，又希望係贏咗，咁又可以幫到人，咁大家參考下。甚至乎大家如果對某啲賽事有啲咩獨特見解嘅，都可以隨時留言，我哋大家可以繼續討論咯。好，多謝大家。咁下次我哋下集繼續講唔同嘅話題。好，拜拜。